我哋喺蓮塘口岸搭2號地鐵去到鹽田港西站，我哋大約搭咗30分鐘的士到達茶溪谷嘅入口處。呢度係深圳嘅東部華僑城嘅茶溪谷嘅入口啦。呢個就係周邊嘅概覽。2024年8月8號對外免費開放。行前30米就係森林小火車恩特拉根站。打咗個站呢個，呢個就係雲海1號，呢個就係恩特拉根火車站。而家我哋去買票，乘搭小火車係要收費。好，而家我哋上去成人40，搭小火車32。呢度就係東部華僑城遊玩攻略介紹。而家我哋係去緊搭呢個小火車，而家喺呢個火車嘅站頭，見到火車到站啦。係啊，呢個森林小火車係開放式。傻仔望住，等下，要把這準備出發。你開車。哇，好靚啊！你嗰個攞行到 Hello。 ？Hello。少食咯。呢個小火車全程5.2千米，大約需時50分鐘完成行程。呢條係循環線，可以唔落車坐多1個圈都可以。沿路我哋經過隧道，同埋可以睇到出邊嘅歐式建築。呢個維修嘅呢家，啲死車嚟嘅。手開手，借。睇未啊 ，Jenny？而家我哋前望就係呢個大興華寺啦。細個頭啊！呢個就係大拐彎站，停留10分鐘。呢度嘅景點就係去大峽谷瀑布。大拐彎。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沒有落車呢個大峽谷景點。影唔影完啦？頭先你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景，呢個景好靚啊，好靚啊景。呢個海頭。沿小火車前行，我哋睇到恩特拉根河畔同埋歐式嘅城堡建築。呢個咩湖啊？呢個冇湖冇名嘅，洞庭湖啦。好靚啊！冇名。坐完小火車欣賞完歐式美景之後，我哋搭專線去雲海公園。
費用係4蚊一位。下一站小三洲，本線路圍向綠色停靠線路，上車請招手。嘢你，車就走晒啦。用下腦得㗎呀！我哋而家搭緊車去緊雲海公園。就買聲抵衫。你落到嚟啲車走晒，知唔知啊？嗰啲白牌車走埋。你我嘥鳩你。你唔算啊？本線路為響應式停呢度就靠線，係最英上啦。車請招手，下車請提前按鈴。下一站梅沙尖東山口，線路為響應式停靠線路，上車請招手，哦落那就沒啥車請見過提前按鈴。你还装好扶手啊？本来是不让走来走去的。好，先生，好。咩危險啊？還好，這附近遊覽時間。坐車唔俾喐，唔俾行啊！你個西郊行嚟啊？呢個就係沙田登山口啦。用手掹上嗰啲咩好驚啊！到了。真係你唔攞啲拐杖唔掂對啊，我上次說要來。西郊行紅花陵水庫兩邊喎。本線路為向。嗰度先到啦，達終點雲海公園啦。去咗嗰度先啦，睇咗嗰度先啦。而家我哋去呢個觀景台，湖嚟㗎，幾靚呢個湖景。有冇魚啊？有。呢個就係雲海公園啦。好啫，喂，影張招牌啊！招牌好啲喎。行大約50米就係雲海公園廣場啦。李家山，对，他们不是看花展，对呀，莲花山吗？没，今年在李家山。哦，他后来又把它变掉了。他说你下次找主持人要跟我沟通商量。哇！高處望喺呢對面就係呢個鹽田港啦。南無計。哇！望落去睇下。好啊，好啊， 4個人啊？好啊，喂，叫佢嚟啊，一齊影啊！影我呀？啊，影翻張合體照先。 3個人先啦。你好，好，而家望過去出邊嘅環境，就係鹽田港啦。OK，而家係4點50分。係啊。我哋行完嗰個雲海公園之後，而家我哋落山，大約1個鐘頭就落去嗰個鹽田港食海鮮。呢個行嘅山坡都幾斜喎。好似上咗唔同山落斜咯，依家上次冇落斜啊嘛。上獅子山啊，我唔識啊。嗰批係咩啊嘛？我哋一批嗰啲你又知？我哋向前望到呢個就係鹽田港啦。黃山跑馬。好，仲有1分鐘到啦。 1-2分鐘到啦2分鐘到啦。到終點啦。
行咗半個鐘頭你話？行咗半個鐘頭落到去嘅。呢個天橋就係前面就係地鐵站啦。幾點鐘啊？依家天黑啦。唔係啊，行埋回沙尖，如果推介啊，喺呢度上到頂，跟住行。OK， 我哋呢個行程大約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而家到咗終點啦。OK， 好，我上去先啦。好，拜拜。今次沒有計劃，快閃深圳東部華僑城茶溪谷之旅順利完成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到達呢個8號線嘅鹽田區站 C 出口。你好嘛？好。